是你的戀流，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香港暖流，早晨嘅11:09，香港電台第5台、港台電視31、電視電台同步直播緊嘅節目有鄧添樂，有圓圓肉，係啊，逢星期一仲會有嘉賓上到嚟嘅，我哋環節名叫做拜見師傅。今日嘅呢一位嘉賓咧，如果你就咁喺街度見到佢咧，係唔會估到佢係做咩職業嘅。係啊，我會形容佢係潮流達人啊，我會覺得佢好潮喎，成身上下啲衫好靚喎。係，我會話咧覺得佢係做時裝設計師啦，係或者係咧一定係一個好中意時裝嘅人嘅，因為咧睇佢嘅社交平台咧更犀利。係啊，色彩繽紛啊，同埋周圍去好開心噶喎。係啊，而佢嘅鋪頭咧亦都佈置得咧非常之靚啦，好有特色啦，同大家咧以往見過嘅嗰個傳統嘅模樣咧係好不一樣嘅。咁啊，究竟佢係邊個？請佢出嚟啊！拜見師傅，開始我哋嘅拜見師傅。師傅你好。係喺我哋身邊咧，就係有梁天柱師傅喺度。梁師傅你好，你好。係我哋依然係未講咧，梁師傅其實係從事咩嘅職業㗎？小玉描述下梁師傅而家嗰件衫先啦。係啊，嗱，嗰件衫一睇，我覺得好靚啊。有個字喺度嘅，係咪啊？啱啱師傅教過我哋，好似有個藥字係咪啊？係，有個藥字。睇落好似個藥字啦，同埋咧佢有種公仔嘅。師傅咪介紹下件衫點樣欣賞佢好啊？好似就咁有個藥字啦，咁其實佢側邊有棚肋骨，係一棚就喺定我哋心口。嗯，有啲骨嘅味道，有啲中醫嘅味道。係啊，因為好似個肋骨包住個藥字啦。咁啊細心啦，我睇埋條褲啦，對鞋啦，其實咧都有啲骨頭嘅元素喺度嘅。今日介紹嘅梁師傅咧係一位鐵打師傅。梁師傅你好，係啊，大家咧就會好好奇啦。哇，見到你一身咁潮嘅打扮啦，同我哋嘅鐵打師傅嘅嗰個傳統形象好唔同啊。不如交俾梁師傅你講講自己從事咗呢個行業幾多年啊，同埋當初點解會投身咗呢一個行業嘅咧？咁我本身我爸爸媽媽都係鐵打師傅啦。咁我由細到大都喺一個前鋪後居嘅地方長大啦。咁鐵打醫館通常都係有埋武館嘅。咁先我哋通常都學埋功夫啦，跟住再學鐵打嘅。咦，梁師傅咁你都可以？即係本身細個已經接觸開好多㗎啦，即係聽練住武功啦，聞住啲藥酒味啦，咁樣去到成長嘅。咁係咪真係細個嘅時候就已經都會喺鋪面度幫下手啊？定抑或其實細個純粹知道有呢個地方嘅啫，都冇乜點接觸嘅咧？咁又要睇翻你細個嘅時候嘅生活模式啦。咁我細個嘅時候喺前鋪後居嘅，咁其實放咗學都喺個醫館嗰度啊，或者武館嗰度一齊生活啊、住啊。咁坐喺度做功課嘅時候，你就會每日聽到啲病人啊、一啲病嘅時候嘅治療方法啊嘅案情啊，大概係點樣，每日都會灌輸入面咁樣去慢慢學識咗好多唔同嘅相關嘅知識啦。係。不過好多人講話咧，父母做嗰行咧，啲仔女未必會做喎。有咩原因令到咧你都加入呢個行業咧？點解你都會做一個鐵打師傅嘅？因為呢個鐵打行業係屬於一啲幫助一啲病人啊，有得到一啲心靈上嘅，或者人哋個病人醫好咗會感謝你，你會得到一啲滿足感會比較多啲。係啦。即係覺得有意義，有意義啲。係，但係嗰陣時會唔會細個已經立定志向？聽咗咁多啦，原來呢個病人咧，佢隻腳咁樣喎，隻手咁樣喎。到我大個咗嘅時候咧，我都要好似屋企人一樣，我都要做一個鐵打師傅。定抑或係後來嘅時候真係一啲機緣，先至可能做過其他工作，先至翻嚟幫手咧。咁其實我由細個做喺嗰度住啦，跟住大個咗爸爸媽媽見我學咗，即係喺鋪頭學咗一段時間啦。咁佢就喺我16歲嘅時候，就俾我去報名讀一啲相關嘅課程啦。咁喺上堂課過程中咧，我覺得好似好容易理解喎，比其他同學優勝喎。因為可能我哋自己由細到大都接觸呢個行業啦，所以對得呢個行業比較容易啲上手啊。咁滿足感比較大，咁一路讀到而家啦。
哦，係。不過我以前聽咧，可能鐵打行業或者中醫行業咧，其實啲人係即係啲師傅師徒制噶嘛，唔使話咩上堂嘅。係咪去到你個年代咧，其實已經即係科學化啲啦？要即係考埋證書啊，或者係讀書進修咁樣噶？以前就係師，即係好似拜師咁係啦，咯係咯即係一般咩鐵打醫館下邊會寫授徒，咁我哋啲仔女就寫授男咁咯，係啦，授男係啦，即係即係傳授俾傳授嗰個男係啦哦，即係由爸爸媽媽傳落俾下一代咧，就叫做授男，係啦，徒弟咧就叫授徒，係啦，咁啊以前咧就因為冇得讀啊，咁咪都係靠師傅教你點做啦。咁近代嘅全部都有得學嘅。係啊，同埋咧見阿梁師傅即係雖然打扮好新潮啦，咁啊望落好年輕啦，但係其實喺呢個行業咧，不經不覺都已經有30幾年嘅歷史，係非常之資深嘅鐵打師傅啊。咁啊講到鐵打啦，咁啊小屋同埋樂仔又或者收音機、電視機旁邊嘅你咧，第一個印象即刻會聯想到啦。哦，咩時候會睇咧？好似我為例，以前咧試過踩滑板嘅時候咧，成個跌咗落地啦，成隻手腫咗啊！之後咧就翻到屋企啦，阿媽就話啦：，呢啲梗係唔係去睇西醫啦，去睇鐵打啦，睇鐵打捽下佢就會好噶啦。好似小屋為例啦，係啊，我以前細個咧都係會曾經試過喺樓梯度碌落嚟，之後就拗柴啊！阿媽都係話即刻睇鐵打。咁其實鐵打係乜嘢嚟嘅咧？係咪就係幫我哋做下拗柴啊、骨折啊呢啲㗎？鐵打嗰兩個字咧，就係跌傷同打傷都會睇嘅，所以叫鐵打。哦，原來係咁解。係啦。咁其實佢係包括啲咩咧？師傅你講解下。鐵打咧源起咧喺個周代嘅，係咁啊去周一路歷史落嚟啦，咁去到近代咧，傳咗廣東之後咧，就轉咗做叫做鐵打啦。咁有啲人讀正寫咧，應該係一個鐵，係啦，係啦，鐵字嘅，咁鐵打就比較難棘啲，咁啊所以讀起上嚟都係讀個鐵打嘅。咁鐵打其實咧包括啲乜嘢治療方法啊？咁鐵打傳統嘅有8法嘅。8法係啦。係啦，咁傳統舊式啦，咁而家新式就唔係啦。咁有摩、提、端、接、按摩、推拿，係啦。哦，即係8種嘅技術手法。手法。哇弊啦！我一路聽一路即刻唔記得啦。我一路聽一路背，我都唔知講咩啊？我哋講多次先，嚟多次。第一個係摩、提、端、接、推、拿、按摩。後邊嗰4個好明白啦，就係推拿按摩就明啦，係啦。前面嗰個比較難啲係嘛？係簡單。係啦。摸咗先。摸咗先係啦。譬如甩臼嘅，我哋摸咗佢，有冇甩到臼？如果摸到佢呢個臼個位置唔啱啦，我哋就會提翻正佢啦，所以叫摸提。係啦。骨折嘅咧就會頭先講啦，幫佢端翻正，跟住再接翻正佢啦。接骨係接骨啦，同埋擺翻啱個位。係啦。按摩推拿就好簡單啦。係平時嗰啲勞損啊，或者啲筋有啲扯住啊，就要用頭先推嗰啲方法啦。係，即係肌肉按摩啊，幫你做一啲推拿嘅工作啦。我成日咧都會覺得咧，其實做鐵打師傅咧，本身自己都要好體力嘅，因為呢一個工作咧，我當每一日可能有唔同嘅病人嚟啦，按摩推拿頭先講幫佢扶翻正啊等等啦，都要好多力氣啊。其實呢一個係一個技巧，定抑或其實對於鐵打師傅嚟講，本身真係嗰個體壓要求都好高嘅咧。要技巧嘅第一件事，即係唔一定要用死力啦。我哋自己做呢行嘅，要自己識保護自己，去點樣唔好避免扭親啊，或者勞損啊。咁我哋去學嘅時候嘅方法會比較正宗啲，個技巧會比較重要啲嘅。力當然都需要嘅，因為你接骨甩臼嗰啲都要用啲力嘅。係啊，不過師傅啊，我都知道咧，你咧嘅出名係因為你為咗你嘅鐵打醫館咧做咗啲改革喎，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其實你同傳統嘅鐵打醫館有啲咩唔同咧？咁我又講翻我哋由細個講起啦，或者你哋平時見開嗰啲鐵打醫館啦，通常有間白泥曬啊，一入門口咁啊，上面有個鏡匾寫住骨科聖手啊、人心人術嗰啲啦嚇。同埋咧，成日我覺得有陣藥材味啊，有陣藥材味啊，棚骷髏骨啊，比較有啲老師傅坐喺度啊，咁樣舊式啲啦。有啲矮凳，大家坐晒喺度排隊啊，係啦。咁我哋嗰間醫館就因為我細個成日覺得我住喺個醫館度咧，我覺得要開一個住嘅地方咧係自己中意嘅地方啊。咁我
細個個細路仔中意玩嘅，咁所以我而家個鐵打醫館同埋我自己有個女，咁我就將佢裝修到一個似遊樂場嘅地方啊。係啊，嗱，其實咧一陣翻到嚟下一節咧有圖有真相啊！咁一陣下一節咧記住睇埋港台電視31，因為到時咧我哋會有一啲嘅圖片啦，放喺電視機嘅位置嗰度啦。咁啊，大家咧都可以去到望下，究竟師傅佢而家咧將嗰個鐵打嘅醫館佈置成點嘅模樣啊！拜見師傅，繼續第二節嘅拜見師傅，我係鄧添南，我係袁婉玉。係啊，喺我哋身邊咧，仲有鐵打師傅梁天柱師傅喺度。梁師傅你好，師傅你好。係上回講到啦，師傅咧因為家族關係啦，細個嘅時候啊，其實咧已經有學功夫啦，咁啊亦都咧聽咗好多即係不同病人佢哋嘅需要啊，亦都了解到一啲嘅基礎啊，咁啊長大咗之後咧，亦都希望做有意義嘅事啊，於是咧喺爸爸媽媽嘅鼓勵之下啦，不斷去到進修啦、學習啦，時至今日啦，已經有超過30年嘅鐵打師傅嘅經驗㗎啦嚇。咁喺社交平台度睇啦，見到佢話有超過好多張不同嘅證書，呢個後話啦，一陣再講。頭先小亦都問到啦，就係話哇，其實而家咧你哋嘅醫館好特別、好不一樣嘅。好，立即睇圖先。係啦，喺呢張圖片嗰度，小玉描述下啦你。哇！一睇我唔會覺得係一間醫館咯，係啊係啦，我哋睇下地下咧已經係好有趣嘅喎，係黑白階磚喎，同埋地下好多唔同嘅公仔，同埋即係好多公仔擺設啦。師傅靈感點樣嚟嘅咧？嗰啲圖案都係一啲骷髏骨嚟嘅，係個地磚嗰啲都係自己訂做嘅。啊，你留心啲睇下，我見到有手板係啦，有啲骨頭啦，頭骨啦，頭骨啦、脊骨啦、腳骨咁咯。係見到有位即係當時光顧緊啲客人係啦，坐喺，但係咧。我會話咧，因為實在睇得太多傳統嘅，即係於是乎我一睇咧，我覺得好夢幻啊！呢一個畫面咧，好冇諗過咧會。原來鐵打醫館可以咁樣嘅喎。係啊係啊。你當時嘅諗法點樣出現㗎？即係點樣慢慢即係加構呢啲，逐步咁樣係改變成間醫館嘅咧？咁我覺得醫館唔一定要白色先啦，好似頭先咁講。咁啊會揀啲粉色嘅系列，望佢比較舒服啲啦。咁我有個女嘅，所以我揀咗用我裝修嘅時候問咗個女，佢話用咩顏色，我咪揀咗佢話揀粉紅色，咪就粉紅色咯。哇！為咗女女係啊，你一定係錫到女女窿啊！但係好多公仔嘅喎，係咪都因為女女都好中意啊？我有中意一齊中意。但係最初做呢個佈置嘅時候啦。會唔會有擔心咧？即係會唔會擔心啊？有啲老友記啦，即係始終上咗年紀，可能佢哋保守啲、傳統啲，怕唔怕因為咁樣嘅形象啊？大家就會覺得同我哋嘅想法有啲唔同喎咁樣。呢樣唔諗㗎啦，因為我前鋪後居，每日24小時都喺嗰度。我要我自己做嘢嘅時候，嗰啲地方好開心，我每日喺嗰度都覺得舒服，所以我就係俾我自己用嘅啫。即係所以當時聽到任何批評或者意見，你都唔理佢哋。我唔理你啦，唔理。咁要屋企人咧，因為屋企人都係一個傳統中醫師嚟嘅，係咯。父母見到你改革咗呢間鐵打醫館，會唔會都覺得好唔同喎？媽媽通常都比較錫仔，會支持啲。男士可能會比較，爸爸會冇咁中意，佢會鬧啲以前嘅父母比較。嚴父係啊，嚴父同慈母嘅分別係，但係無論如何啦，因為你有個信念，咁啊最緊要同埋個過程當中係為病人着想，為病人好，呢個先係最重要啊！但係咧，即係除咗有頭先嘅佈置之外啦，仲有張乒乓波台喺度嘅，好正喎！係咪病人一邊等，我就可以一邊打波啊？我女中意打乒乓波嗰陣時候，所以買咗部乒乓波台翻嚟。哇！太錫個女啦！突然之間發現原來一切都係因為女女。哇！如果我係女女咧，每日見住即係咁樣嘅，我會好開心嘅喎。我唔會覺得我即係生活喺間即係好傳統嘅醫館咯。係啊，我會好開心，我覺得係個遊樂場咯。係有冇聽過一啲離體症嘅人嘅意見啊？佢哋通常嚟到之後咧，有冇同你講？哇！睇完呢度之後，個感受係點樣嘅？嗱，
一般嘅你好似頭先咁講啦，去到舊式嗰啲，無論咩診所都好啦，壓迫感比較大嘅，即係有時好似傾偈都唔夠，好似我哋而家咁傾得咁輕鬆，係啊會比較嚴肅，要細細聲係啊，係細細聲，即好安靜係啊普通睇個傷風感，即係好少病入到去睇，好似又要坐得正，又唔敢講嘢喎，張好緊張啊！係啊咁我哋睇鐵打有時要睇病，我哋要問個病人嘅病情啊，平時啲生活模式啊，即係我哋需要交流啊，所以我希望個舒適啲、冇壓迫嘅環境之下，可以同佢哋傾下偈啊，了解個病人嘅病情啊，佢平時嘅生活模式嘅習慣啊，點解會出現啲咁嘅問題啊，所以就會揀個一啲咁嘅環境啦。係啊，其實呢個環境改變咗之後咧，你有冇覺得可能啲病人嚟到咧，佢個狀態都唔同咗？係咪即係都願意留耐啲啊？又或者主動啲同你講下嗰個感受啊？會個壓迫感少咗嘅，咁咪我哋傾嘅時間會即係傾嘅會傾得好啲嘅會。係啦，環境就唔同咗啦。頭先講到傳統就有白色啦。咁喺為病人去診症嘅時間咧，嗰啲手法啊等等係咪都與時並進？係咪都同以前其實好唔同咧？以前嘅人通常都係跌親或者打親嘅，咁而家現代人可能會比較少啲啦。好少打親。係啦，好少打交啊，係啊。係跌親都間唔中。中嘅都有。其實最多人嚟睇係因為啲咩事咧？頭先嗰個啦，樓梯嘅拗柴都多嘅，哇原來即係係啦，即係女士高踭鞋glac咁樣啊，或者一啲電腦啊肩頸嘅問題啦。哦，近年應該多好咗。多噶，睇手手機機啦，啊，低頭族啊係，啦。咁其實咧，大家有個迷思嘅，就係因為咧去睇鐵打啦，咁啊通常就會第一個諗法就係好痛，因為好驚就會好大力幫你咩捽翻散佢，咁於是就好怕啦。咁啊又有啲人就會喺度諗啦，究竟我要睇幾多次先至會好嘅咧？一般其實你會建議聽眾觀眾，假如受傷啦等等啊，抱一個咩嘅心態去睇鐵打？睇鐵打一般，咁究竟拗柴啊等等要睇幾多次先至會好咧？咁啊，好似頭先主持講啦，話哎呀，我拗柴喎，即係落去樓下睇鐵打啦。咁睇西醫可能就咁服嗰啲消炎止痛藥，直接唔夠，去到患處嘅效果未好噶嘛。咁啊，所以用一啲外治嘅方法會比較好啲啦。咁一般情況拗柴嘅，如果平腦輕微嘅，可能3幾次啊，嚴重啲嘅可能5至10次左右啦。一般要睇翻每個人或者佢嘅年齡啦。工作性質啦，同佢個病每日用得多唔多啦，都有關嘅。係，同埋我細個咧，即係睇鐵打嘅經歷咧就好深刻，因為咧感覺係好驚嘅，係個師傅又好似好嚴肅啦，又好大力啦，同埋咧嗰啲藥材咧感覺哇唔得啊，真係諗起細細個都驚啊！係因為我真係聯想到咧個畫面，我好記得，我就遞隻手出嚟啦，然之後佢就鐵打師傅揾咗啲藥酒啦，咁樣傳統嘅，即係我就流晒眼水。同埋好細個好緊張。但係我個心入邊會有種諗法就係咧，我要忍住，因為咧。佢越大力先至會捽得散嘅，係啦，其實係唔係即係你係咪咁嘅咧？而家唔係㗎啦，而家係咁樣㗎啦，係啦，嚇親啲病人，同埋未必得到一個好嘅效果。我哋主要係要理順佢條筋就可以㗎啦，即係手法唔需要好似以前咁重嘅，係啦，即係以前睇電視嗰啲係假㗎啦。係，同埋咧而家其實可能如果小朋友去睇啦，我諗佢哋行入你間醫館嗰陣咧，應該即係覺得開心好多、放鬆。同埋我知道咧，其實你出咗好多唔同類型嘅小產品去幫助㗎喎，係咪都好色彩繽紛？可唔可以介紹下？可以嘅，咁我到今日我都帶咗啲鐵打藥嚟嘅，咁其實攞到入嚟都有冇味咧？又唔覺喎，真係冇，真係冇。嗱，服藥擺咗喺度，現成喺度嘅，都冇味嘅。係由我哋入嚟開始到而家，少少都唔覺，係啦，係少少都唔覺嘅，係啦。係咪用咗一啲即係個味道冇咁重，抑或係個包裝上令到佢哋個味冇咁厲害？咁我哋頭先講咗啦，以前嗰啲藥比較濃味啲嘅，係啱嘅，因為以前啲人皮膚比較粗糙啲，我哋而家年輕嗰啲皮膚比較嫩啲。如果再用咁刺激嘅藥咧，啲病人嘅皮膚承受唔到嘅。咁我哋要改良一啲配方，低敏啲，等佢哋冇咁容易敏感，敷嘅次數可以多啲。哦，所以已經喺藥材方面有改革啦。但係你啱啱我見到你個藥材咧，上面有啲字嘅喎，可唔可以分享下點樣整出嚟㗎？可以，我哋攞起，攞，因為我望對住鏡頭。咁都係有個鐵打都喺度。係啊。係因為呢一塊膏布咧，上面即係除咗有即係敷藥嘅物料啦，上面係有字嘅。
係啦，就係寫住鐵打，鐵鐵打兩隻字啦。真係有鐵打藥嘅，我驚你睇唔到。哦，鐵打嗰兩隻字都係藥嚟嘅藥嚟嘅。係啦。嗱，師傅點解當時會諗住喺呢個藥上面加呢個字嘅？大家都會係好得意嘅係嘛？咁我以前同我女去一啲 cafe 食嘅會有啲拉花㗎。咁我哋係咖啡加花係啦，咁啊排咗幾個鐘頭隊，為咗打卡就去食嗰個餐廳啦。咁我哋鐵打藥可唔可以整拉花咧？咁我翻去研究下啦。咁咧，我哋嗰鐵打藥咧下邊個膏底咧就係用嗰啲鐵打藥膏嘅，係上邊咧仲用一啲未煮嘅鐵打藥粉，就好似啲咖啡嗰啲朱古力粉滲咗喺面度，咁我呈現咗兩個顏色，就可以俾啲病人攞嚟打下卡，或者覺得有個設計概念喺度，我覺得自己特別啲、開心啲啦。哦，哇！你有好多靈感喎。係啊，同埋咧感受到你都係一個好享受生活嘅人啦。係啊，嗱，除咗頭先介紹嘅高寶之外咧，我哋面前仲有其他法寶嘅。休息一陣翻到嚟咧會繼續介紹嘅。不過我哋玩咗個遊戲環節先，有極速15秒，電話號碼係1872312啊。玩完遊戲之後咧，翻到嚟繼續傾啊。心中透，誰挽我手，耐心地牽引，共跨歲月河流。短流何愁轉瞬白頭，仍然意外沒歇息地流。無悔這一生付出着所有，用心奏唱這動人節奏。是你的暖流，擦身期望與夢情懷未夠，浪起浪還退，但你的慈愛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極速15秒，極速15秒，需要兩位嘅聽眾觀眾同我一齊玩遊戲。遊戲點玩法？有規則㗎嚇，一齊睇睇規則先啦。我手上有兩個信封嘅，兩個黃金信封 A 信封、B 信封，入面各有一條問題。稍後接通咗兩位嘅聽眾觀眾之後咧，各自要就住題目喺15秒之內講出最多同題目相關嘅詞語。邊個講得多啲就為之係勝出㗎啦。而勝出係可以得到超市現金禮券嘅。又考反應，又考下你哋記性。一陣翻到嚟聽你電話。你估唔估到我係邊個咧？喺舞台上嘅我咧，係飾演男性角色，係一個新角演員；而喺舞台下嘅我咧，同一般嘅女仔冇乜分別，中意玩下空中瑜伽，又或者跳下空中舞咁。大家好，我係黃海柔。除咗係粵劇演員之外咧，亦都係香港電台第5台越夜越精彩嘅主持人之一。如果係夜貓嘅你，不妨打開收音機，等海柔陪你度過深宵。喺電話旁邊，首先有黃女士喺度。黃女士你好啊，早晨啊，早晨早晨。A 信封、B 信封，想揀邊個？A 啊，右手邊呢個，聽清楚問題啦喎。黃女士，請喺15秒之內講出最多樂器嘅名稱。預備3、2、1。5秒之內。鋼琴最多。鼓、箏、琵琶、吉他、口琴，仲有吉他，好，夠鐘，多謝晒黃女士。跟住有徐女士都喺電話旁邊嘅。徐女士你好。你好啊。係你好啊，咁啊得翻 B 信封啫，係咪清楚玩法？清楚。好啦，咁啊聽清楚問題咯喎。問題係咁樣嘅，請喺15秒之內講出最多舞蹈嘅種類啊！預備3、2、1。hip hop，健體操，爵士，
現代舞。現代舞。好，夠鐘，多謝晒徐女士，一陣翻到嚟話俾你知今日邊個勝出咧？尋寶嚟到深水埗，我揾到寶庫啊！哇！呢一個咧係傳統嘅布行嚟㗎，你睇後邊幾多布，哇！一匹匹嘅布咧有唔同嘅顏色啦、質地啦，哇！如果要攞嗰匹布，都唔知點攞，太多布啦。講布真係一匹布咁長啊！冇錯啊！我嚟到呢一個咧老字號嘅布行咧，其實都有40-50年嘅歷史㗎咯噃。咁啊，老闆咧由初咧喺度打工，打工咧搖身一變咗做老闆啦。哇！老闆點解會當初會揀深水埗呢一個地方嘅咧？深水埗以前都好繁忙嘅，好多人啊賣嘢啊，各方面啊嗰啲。點解入行咧？因為有啲前輩都係做呢行嘅，咁啊跟住老闆做呢行做咗幾廿年嘅。咁老闆早期咧乜嘢布料最好賣啊？以前早期嘅布咧，有種叫做燈芯絨，去日本嘅，日本做褸啊、做褲啊，即係相當一流嘅。咁你經歷過深水埗嘅乜嘢變化咧？深水埗好大變化咯，想當年非常繁忙，係嘛？你張街道啊，你揾個車位都揾唔到㗎。老闆喺呢度做嘢咧，有咩開心事啊？唉，開心啊！呢度係咪周街係嘛？好多人出入，有啲靚女啊咁啊嘛，周圍啊嘛，有啲又去買下嘢啊，乜都有㗎。外國嚟又有新加坡啊嗰啲都好過嚟買嘢㗎，因為佢哋我哋嗰邊比較貴。深水埗比較集中，布啦、紐扣啦，樣樣都有㗎。以前相當繁忙㗎嚇。哇！呢幅布真係好靚啊！我曾經都係手作達人嚟㗎。阿添，我做件衫俾你啊！多謝你，不過要預多啲布，因為我比較肥啲。是你的戀流，常在眼角中，笑語中滲透。香港暖流，時間嚟到早上嘅11:36啦嚇，咁啊有鄧添樂喺度，埋圓圓喐。係啊，香港暖流剛才咧玩完極速15秒啊，要公佈翻咧邊個勝出嘅？勝出嘅就係黃女士，恭喜晒黃女士得到超市現金禮券。好啦，繼續翻嚟咧，我哋拜見師傅嘅時間。今日咧就係講到鐵打啊，真係咧拆開個字就知啦。跌親同埋打傷，以前打傷咧就會去睇鐵打噶啦，但係而家咧已經新潮咗好多啦，非常之不一樣嘅。剛才我哋嘉賓咧就將佢嘅寶物啦展示咗部分俾我哋睇啦，咁啊我哋再請我哋嘉賓介紹一下。拜見師傅。第3節嘅拜見師傅有我哋兩個之外，繼續都有鐵打師傅梁天柱師傅喺度。你好，你好，師傅你好。係剛才咧，我哋睇過一塊好潮嘅高布啦，上面咧寫住鐵打兩個字嘅，有少少似咖啡拉花上面嘅圖案啦。咁啊跟住咧仲有其他嘅，我哋介紹邊一樣先好咧？冇所謂嘅，隨機嘅咋。係，我哋隨機揀一個啦。好，咁我哋鐵打嗰啲藥咧，有時夜晚或者我哋之前有疫情咧，我哋就會將啲藥外帶真空啤咗俾個病人嘅。係啦。哇！呢個係你俾我拎上手望一望咧，我會覺得咧有少少似去咗啲大型嘅連鎖嘅鋪頭咧，嗰啲例如敷嗰啲面膜。因為個包裝好少會做到咁精美嘅。係啊，我覺得咧好似嗰啲真空包裝嘅嘢食，可以隨便帶出街啊，一搣就好方便喎。係咪就係咁樣諗起㗎？係咯。同埋咧嗱，頭先我哋一直嚟入咗呢間房咁耐咧，係未聞到啲高布味嘅，係直到我要攞到去咁近咧，先有少少嘅啫。同埋我唔會覺得難聞咯。係啊，其實我幾中意聞呢一隻味添喎。係啊。係啊，師傅點樣諗起要咁樣整嘅咧？因為疫情嘅時候，好多病人需要衞生啊，咁我哋要將嗰啲藥或者佢哋要返屋企沖涼啊，
咁我哋就將嗰啲藥揾啲真空袋封咗佢咯。嗯，係啦，咁佢哋自己翻屋自己沖完涼先至包，方便啲。係啦，係一個好貼心嘅設計啦。所以其實咧有一啲嘅即係傳統嘅行業啦，慢慢咧去到轉型咧，就多咗好多好貼地啦，同埋好貼心嘅設計喺當中啊！我相信呢一個咧，就算老友記見到都會中意，因為攞住個袋就咁抌入去啦，唔使驚可能整污糟個袋入邊嘅唔同嘅嘢啦。咁啊，我哋高布類就睇完啦，再尋寶啦。咁我哋有另一個啦。高布之後袋咗之後，我哋就會俾個外賣袋佢袋住翻去啦。呢個外賣袋同我哋而家市面上呢個買嘢食嘅外賣好似喎。外賣平台好似樣嘅。係二次香港人有二次創作嘅。係點樣二次創作嚇？師傅，首先呢個係啦，骷髏骨嚟嘅都係。呢個就係骨頭啦，係咯。跟住敷藥個敷啦。係啦，熊貓係啦，熊貓係。因為有一個好知名嘅即係外賣平台啦，咁啊就二次創作咗佢。都係我哋啲藥嘅外賣，好得意喎！我喺街攞住咧，我會以為係啦，啲人第一眼可能會以為，咦佢買咗外賣喎，小友。係啊，同埋咧就唔會好似我哋以前睇完藥之後拎嗰個藥袋咁樣啊！呢個好潮啊，好新潮喎。係啦，係會唔會真係因為咁樣咧？近年多咗年青人嚟睇咧？會嘅，係啦。睇完之後仲一定影相啦！如果我就一定打卡啦。打卡影相啦，有新潮高布，有新潮紙袋。咁喺顏色嗰方面咧，繼續貫徹啦。見到有一啲治療嘅工具啦，都係揀咗你囡囡好中意嘅。我哋治療工具有啲幫病人做按摩嘅時候用嘅棒啦，都係用粉紅色嘅做主色啦。或者一啲等自己輔助嘅一啲工具啦，都係粉紅色嘅。係啊，係啦，哇！感覺囡囡一定好開心啊！成間醫館都係自己中意嘅顏色，同埋我見到有啲貼紙喎，呢個貼紙係咯，啲貼紙係咩嚟嘅咧？都係有個骨頭圖案嘅。我哋又為咗好睇啲，咁我哋以前敷藥咪會紮，你頭先講啦，紮咗繃帶啦。咁以前嗰啲藥咧就會貼一啲醫生嘅膠紙，白色或者透明嘅。但係當你搣嘅時候咧，就會好難揾到個開口啊！啲老人家，咁我哋設計咗咧。同埋佢哋好中意睇完醫生咧，會問阿師傅啲藥幾時要拆得啊？拆咗藥幾時沖涼啊？咁我哋就將嗰句幾多點鐘拆藥啊？譬如夜晚嚟睇嘅，我哋就會寫住一起身拆藥，後半小時可以濕水。咁第二朝就喺個膠紙嘅口度一搣，咁你就好簡單就好方便啲患者去喺敷藥嘅時間要知道幾多點啦，或者拆藥嘅時候容易啲揾到個開口。哇！呢個好方便啊，一睇隻手就睇到我要點做啦，係啦。係特別係老友記啦，老友記有時好驚嘅，即係哎呀弊啦，又唔記得咗啦，又唔記得咗啦，幾時拆好咧？不如敷多2日先啦。咁啊，可能又太耐啦。即係呢個我自己都會覺得有用。係啊，我都好大頭蝦嘅。係啊，同埋顏色咁鮮豔繽紛咧，哇！睇落真係開心啲。如果我係後生細路，我細個咧有呢啲貼紙，我會開心喎，真係。係啊，真係啊。同埋咧我見到啦，即係雖然而家師傅只係簡單示範啦。以往咧，我有印象，我係俾人包到咧，好似水果咁嘅。即係點解咁講咧？就揾啲保鮮紙咧，透明嗰種咧，幫你捲。而家我就咁睇係冇嘅，係咪其實唔用都得嘅咧？嗰啲即係咪而家唔需要？唔需要用保鮮紙，唔使㗎咯，嗬。係。哦，即係用普通紗布。我哋用一個頭先外敷嘅藥啦，就已經得㗎啦。跟住加上去捲一個繃帶，跟住簡單套一個網再保護佢就可以㗎啦。哦，我覺得個信心真係爭好遠。即係因為咧，如果唔係做咗而家訪問講到嚟呢一度咧，我可能唔知大家係咪咁諗啦。即係我依然係會覺得好痛啊，一定會用盡全力。但係阿梁師傅話俾我知。完全已經唔同晒，即係有顛覆咗大家嘅傳統想法。係啊，即係同我想象完全唔同啊！同埋師傅都好奇問下啦，其實你個醫館咁樣改革咗之後，係咪都為你帶嚟咗啲新機遇咧？係咪大家都會為咗咁樣慕名而來去拜訪你咧？打卡係可能變咗打卡熱點啊，會唔會咁？都有嘅，都有少量咁嘅成分啦。同埋頭先講咗，而家啲鐵打醫館比較少咗好多。係啦，因為租金嘅問題啦。同埋一對人手傳承嘅嘢，一隻手做到嘅嘢有限啦，係啦，所以如果開個醫館，開喺樓上有啲病人有時整親腳拗柴又，我都上唔到去，上唔到去啦，係嘛？咁大部分我哋見到市面嘅鐵打醫館都喺地下比較居多嘅。係，同埋你頭先提到啦，以前會寫住可能收套、收攬，咁而家即係鐵打嘅行業，可能鋪頭又少咗啲啦，等等啦。近年會唔會都真係有人嚟話，師傅？
可唔可以教我兩招？會唔會仲有呢啲情況嘅咧？比較少嘅，真係比較少，比較少嘅，因為從事手藝嘅想做手藝嘅人比較少啲。係。不過我相信咧，你改革咗你嗰個裝修同埋一啲咁多服務，起碼第一步已經大家對你了解多咗，對呢個行業都有興趣咗，係咪都有呢個情況啊？都有嘅。係啊，同埋咧，知道梁師傅咧，其實往往咧真係好努力去到做不同嘅推廣工作啦，再加上鋪頭咧，即係咁靚咁搶眼，即係好多唔同嘅傳媒咧去到爭相訪問嘅。咁係咪其實咧都好希望借住唔同嘅機會同埋平台咧，推廣多啲正確嘅知識俾收音機、電視機旁邊嘅每一位？係咪其實大家平時行路唔同，你都發覺好多都市人有好多小毛病自己唔察覺嘅咧？例如樓梯啊，例如你頭先開始翹腳啦，我哋又睇 replay 啊，仲有翹腳啦，香港人好中意翹腳啦。原來翹腳已經係第一步唔做得㗎啦，係唔好嘅，真係㗎。係啦，咁正確嘅坐係咪？唔係一定要腰直挺直一代宗師啊嘛。咁有時坐咗好耐喎，唔可以咁樣彎少少啊？伸展下咯，起身。但係就盡量避免，因為咪翹腳有機會其實會對我哋骨同腰骨都唔係咁好，可能更有啲壓力喺度，特別可能我哋不知不覺每日翹少少翹少少。咁如果真係翹得多，有冇見過啲病人係真係翹腳翹得多，導致到呢度有啲問題係嚟睇你嘅咧？都有嘅。係通常嗰個位置會出咗啲咩？會喺或者平時啲坐姿啦、翹腳啦、睡姿啦都會有關係嘅，幾樣嘢加埋咯。咁如果我咁睡姿係咪又係最好打平瞓咧？即係坐就唔好翹腳，要坐直。瞓咧，瞓有冇話邊個睡姿比較好？最佳嘅睡姿。最佳嘅睡姿。正常人應該唔可以躺平一全晚嘅，我哋正常都會翻身嘅。係。翻咗身，我哋中間應該有條長條嘅抱枕攬住，等個人唔好扭埋一嚿。即係唔好壓向。係啦，唔好壓埋一邊。中間有條長條型嗰啲攬托住，等佢個人唔好扭過去。其實係咪好容易對即係膊頭或者肩頸腰都唔好，都好多壓力嘅。係，但係咧，其實會唔會有個講法係就算冇事都好啦，得閒鬆一鬆，又或者其實有冇呢個必要嘅咧？定抑或真係出咗問題先要去睇鐵打咧？因為頭先講到按摩、推拿，其實都係鐵打嘅一部分嚟㗎嘛。係平時其實有冇話定期其實有事冇事都可以去即係矯正一下咁樣嘅咧？其實平時去保養梗係好啲啦，但係好多香港人工作繁忙，你唔去到痛嘅時候都未必去睇醫生嘅。係啦，醫生係任何醫師都會叫你或者正確都會要健康啊保養啊，但係好多都市人都去到最後一刻出咗問題先去正視嘅。係咁，通常咧，你會點樣建議佢哋有咩翻去我哋可以注意下咧？又或者我哋睇緊電視嘅老友記，有啲乜嘢佢日常生活自己可以自己保養咧？係真係唔好翹腳，係啦，瞓一身有個抱枕，係啦，仲有平時要做多啲伸展嘅活動啦，係啦，拉筋啊嗰啲係啦，係同埋咧好多老友記咧，可能上落樓梯都會特別小心，好驚整親啊拗柴。醫師係咪都有啲建議俾佢哋啊？嗱，嚟到呢一度咧賣個關子先啦嚇，一陣翻到嚟咧就會有最後一節嘅拜見師傅嘅。咁啊好多老友記好驚落樓梯啦，因為肌肉唔夠力啊。咁一陣咧阿師傅就話啦，其實會有一個少少嘅示範啦，即係講解啦，去到提醒我哋老友記咧點樣去到正確行樓梯嘅。拜見師傅，最後一節拜見師傅喺我哋身邊咧，繼續有梁師傅喺度。梁師傅你好，今日講嘅就係鐵打啦。上回講到好多老友記咧行樓梯都好驚，唔好話老友記啊，有時我都驚。特別喺廣播道咧，如果你哋上過嚟嘅話咧，你哋會發現有一條好長嘅樓梯，係行落去浸會醫院嘅。係啦，嗰度好多級啦，同埋每一級都好細嘅，所以大家要行得好小心啊，同埋好專心啊。師傅就話咧，行樓梯都有秘訣㗎喎，係咪？係樓梯的秘訣。係樓梯的秘訣有嘅，咁。一般人喺樓梯拗柴，通常係一般上多定落多嘅咧？我細個經歷嗰次係落嘅。落嘅係嘛？我覺得都係落嘅，上好少嘅。係啦，點解上好少，上唔會扭到嘅咧？嗱，簡單啲做個動作，呢度有個樓梯個腳，我哋上樓梯係成隻腳平踏上去㗎嘛。係啊，係嘛？踩上去。但係你哋落樓梯咧，會唔會咁樣拎起隻腳平踏咁放落去咧？
你等我諗先。用個腳趾尖嘅通常。我上就咁樣搭上去啦嚇，咁樣搭啦。落就係咁樣。前邊啦，係啦。哦，用咗前掌腳趾嗰啲位置。係啦。咁你一上落去好快噶嘛，落樓梯可以一般，你就會用咗個前掌一上落去，隻腳咪好容易會做到扭嗰個動作。哦，即係啲下落嘅時候，我哋應該都好似要提起隻腳少少平踏落去，即係用翻成隻個大髀嘅力，提高踏落去。好似啲大肚婆或者老人家落巴士咧，一般老人家我哋落巴士會將個人側地身。係啦，所以你嘅建議係慢慢行啦，慢慢行啦，晒成隻腳，成隻腳搭落去，平放落去。咁師傅係咪真係你見到好多個案咧？老友記真係因為即係冇用晒成隻腳而扭親就嚟揾你咧？你見到係咪好多呢啲例子啊？後生嘅都好多，後生都有啊！香港人落比較性急，係啊！你樓梯我哋一般喺地鐵站，佢哋都會嗒比較快啲。係啊，係會唔會咧？因為嗱，我自己好少嘅。我真係好少扭傷嘅，但係我身邊咧有一啲人咧，唔知點解嘅，行平路咧都會無端端自己話扭親啊，拗柴多係啊，等等嘅。我都有一個咁樣嘅朋友，可能佢話行下平路啊，行個小嘅山咧，都好容易整親隻腳㗎。係啊，係咪都係啲生活習慣？定嗰啲人天生就好容易拗柴㗎咧？我正想問，其實會唔會有啲人真係天生咧，真係唔關係嘅？唔關係嘅，唔關。真係行路，行得個步幅比較大啲。哦，行路嘅時候個步幅應該要一步一步平。哦，所以只要掌握師傅你啱啱講嘅行路的秘訣，係啦，其實我哋可以減少呢個即係拗柴嘅機會。其實即係還原基本步啦，4隻字啦，腳踏實地啦，行每一步腳踏實地，諗清楚先，急還急，追巴士還追巴士，成隻。咁樣揼落去，係啦嘅機會就會少好多啦。咁我相信咧，過去咁多年30幾年嘅經驗啦，見過好多不同嘅奇難雜症啦，見過好多嘅客人啦。有冇一啲咧個案真係好深刻？真係哇咁樣咁嚴重都有嘅？哇！真係要好多次先至能夠慢慢經理去到慢慢還原，多唔多呢啲例子咧？多嘅。一啲脊柱側彎嘅病人都好多嘅，係啦，即係可能幾十年嘅壞習慣啊，佢個病積咗太耐，需要一啲長啲嘅時間先可以修復到嘅都有嘅。師傅會唔會有一兩個好深刻嘅個案或者例子咧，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係啦，即係例如佢哋由最初係點樣嘅咧？你幫佢做咗啲乜嘢？嚟咗幾多次，最後先至真係可以完好翻咧？印象中有個病人，大概你見佢着住件衫，其實你都見到個膊可能已經係咁樣側咗啊！一入到嚟已經係咁噶啦，係啦，係啦。咁目測都有成歪咗成30度以上噶啦。哎呀，係啦，咁佢一定好痛噶喎，條腰咁樣係咪啊？其實嗰啲痛症嘅人，佢會一啲代償性嘅動作避咗佢，跟住越側就越嚟越嚴重。即係好似或者我哋平時見到喺馬路執紙皮嗰啲婆婆。佢條腰唔痛嘅，但係佢越嚟越痛，係咪越嚟越彎？越彎到90度，架車咪咁樣一路咁推。佢初係少少嘅，佢痛係咪縮就咯？係啦，咁梗係捱到30年到之後就係，即係假如我明啊，即係假如我隻手又痛，我咁樣好痛，我就慢慢避開佢，咁樣冇咁痛喎。但我唔解決佢嘅話，我只會越嚟越差。咁佢嚟到嘅時候，你見到佢咁樣，你嘅內心係咪已經心諗，唔簡單，要啲時間。但係其實要時間嘅，就係你要解釋翻俾個佢聽㗎嘛，佢睇下可唔可以一齊配合啊？咁啊教佢做啲動作啦，幫佢靜翻佢啦。咁大概3個月到半年到啦，就可以望落去個形會靜翻啲。哇！咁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事喎，真係原本係彎得咁勁喎，即係可能3至6個月其實可以翻去。係咪其實配合要自己嘅即係生活習慣要改？係當然要配合啦，係啦。例如你俾一啲咩建議佢咧？平時睇下翻佢你要問翻個病人佢嘅每日嘅工作啦，係做啲咩啦，有咩嘢會直接影響到佢啦，你就了解翻佢啦。所以頭先講咗我哋個環境有時要同個病人傾偈嘅時候要比較舒適啲。係，同埋而家咧係唔係都多咗一啲咧，即係新興嘅方法啦。即係頭先我哋見到有啲嘅按摩槍啊，或者傳統嘅手法啦。我有印象咧，而家咧仲會有啲電流啊，有唔同類型啊，係會唔會都因為見你好多不同嘅證書啦，係咪都覺得要與時並進，加多啲唔同嘅嘢落去咧？我記得印象中你好似有超過係咪200啊？
差唔多。差唔多。30年嚟加埋。係啦，因為我就記得你社交平台你寫住係有近200張嘅證書，可唔可以講下嗰啲係咪全部都係其實同鐵打啊等等相關？嗰啲同鐵打啊都係針灸啊相關嘅。哇！但係有咁多嘢可以繼續進修咩？定抑或其實自己都有個好奇心，想為自己即係平時可能嘅治療能夠有多啲嘅選擇？有啲就一啲新嘅知識啦，想學多啲啦。有啲放耐咗嘅嘢，我哋又要溫故知新啊！係啊，即係冇得停步，冇得停步。係，即係師傅都係一個好好學嘅人咯。咁係咪學咗好多新知識咧，都會不斷咁應用喺你間醫館度咧？我會嘗試嘅，其實買一啲新嘢翻嚟，我哋都會試下喺適唔適合自己可唔可以控制到啊？使用得方唔方便啊？或者啲病人個患者有冇效果都會試嘅。係例如有冇啲新派啲，我哋比較少聽啲，你又學習咗，其實都會應用到咧。我哋最常見而家見到人哋拍骨啦，係啦，其實我哋中醫都有嘅，係啦，鐵打都有拍骨嘅。係因為咧，我自己有去健身啦。平時我有一次咧就係咁啱有個師兄啦，佢就話佢識拍骨喎。嗱，我就俾佢掹咗幾下啦。我都真係覺得咧好神奇嘅，舒暢咗。係會舒暢咗嘅。咁嗰個動作其實就會好似拍手指咁啊！你拍完之後，或者我哋平時覺得個人緊得滯，有時一伸咗個懶腰，響咗一下咧，你啲個關節咧就會啪嘅一聲，咁你就好似釋放咗個啖氣出嚟咧，嗰個關節就會有緩解鬆咗㗎啦。所以師傅就不斷進修啊唔同嘅即係技術啦。咁會唔會喺間鋪頭入面咧，喺裝修再加服務，未來都有啲新嘅突破或者改革？係咯，你應該係啲唔會停嘅人嚟嘅咧，你停唔到落嚟㗎，我相信你。冇錯。我會有進修啦，或者我自己鋪頭嘅裝飾啦，我都會每個月都花好多心思啊。每個月都有改革，都有。例如會加啲乜嘢啊？裝飾啦，唔同咗。裝飾啦，或者我油嗰啲門啊，整嗰啲嘢啊，都有㗎。或者有啲新嘅公仔出現啊。係啦。係同埋咧，我覺得呢個態度就係正咧，即係我哋呢個環節啦，平時請好多不同嘅傳統嘅師傅上嚟啦，呢個就係我睇到呢一個就係而家潮流同埋創新嘅趨勢，即係我哋要去到接受啊時代唔同咗，但係與此同時唔同咗唔代表係好似我哋所想像中，唉唔好啦，係反而變得更加好嘅。咁啊，小學頭先都有講到啦，即係知道咧，其實你而家有個女女啦，都會喺度諗啦。既然你自己咧本身當初都係喺一個咁嘅家庭長大啦，會唔會希望即係自己嘅下一代繼續傳承？咁啊，你有冇幻想過將來呢個畫面咧？我女而家仲可能啱啱讀緊中學啦，都係少女時代，就唔好其實學嘢唔好俾壓力佢。其實我哋做人做工都好，最緊要揾到自己開心、中意做嘅嘢，係啦。咁我哋作為父母嘅，咁我話俾佢聽，我爸爸媽媽都係做依樣嘅，我有做依一行嘅。咁呢個行業除咗可以主要係幫到人啦，咁你睇下大個咗會唔會有啲咁嘅心去做一啲咁嘅嘢，定係或者佢只有其他興趣，可以佢自己中意為目標？係嗱，呢個就往後先再算啦。但係好希望咧，即係唔單止係鐵打行業，有好多嘅傳統行業咧，都能夠有更加多嘅創新，令到我哋嘅老友記咧會耳目一新。今日多謝晒梁師傅咧抽時間上到嚟，稍後我哋電台部分暖流熱線再見，拜拜。香港暖流嘅視像直播即將結束，稍後可以喺香港電台網上廣播站視像重溫。請繼續收聽 AM783 香港電台第5台香港暖流嘅電台直播。